你幾多歲啊？都係00後啦，係咪啊？係蛋後咩00後，他們都不會說我們是00後，說我們係蛋後。蛋後係啊，他們會問我們蛋幾啊？一個蛋還是兩個蛋啊？今日要介紹一間水會咧，就喺國貿站嘅 E 出口啦。出到嚟右手邊咧，過對面馬路，一路直行咧，大概行3至4分鐘咧，右手邊你就會見到好大個裕芙蓉水會嘅水牌噶啦。咁我哋由呢個位置行入去大堂啦，穿過去直去前面另一個大堂咧，呢度見到裕芙蓉水療。撳4字樓咧，一出 lift 就見到裕芙蓉水療嘅大堂噶啦。咁你見到個裝修咧都唔錯嘅，係應該翻新咗，因為你見到啲 locker 咧都幾新淨噶，啲毛巾都接得幾整齊噶。咁我哋睇下沐浴嘅地方先啦。咁沐浴嘅地方咧都係用啲好靚嘅雲石牆身啦。嗱，而且佢哋有提供沐浴露同埋洗頭水之外咧，其實佢仲有洗面膏嘅。咁另外牙刷啊、剃鬚刀啦，呢啲全部都有嘅。我哋出去大堂啦，你見到咧有啲彩意嘅技師咧已經坐喺度等開工啦。呢個大堂咧就比較昏暗少少啦，咁但係咧都幾企理嘅。每個座位之間咧都有個獨立電視機啦。入房做服務之前咧，可以叫佢哋嘅職員咧安排一啲嘅凍檸茶或者係水果盤俾你噶。另外呢個場裏面咧有張桌球台啦，可以同啲師傅仔一齊喺度打下波。不過當然啦，佢哋師傅仔嘅專業咧就唔係督波啊，係做按摩噶嘛。咁啊，所以督波技術咧係爭少少噶啦。嗱，你留喺度靜桑過夜咧，原來仲有個空間可以俾你瞓噶。呢度咧就係太空艙啦。咁啊，之前我嚟過冇懷疑，原來有個咁嘅地方瞓覺。除咗可以喺大堂瞓之外咧，你靜桑嘅話咧都可以嚟呢度瞓噶。咁啊，又或者如果你做項目嘅話咧，咁啊亦都喺房間過夜啦。其實都床嘅數目咧都唔少噶。咁我哋另外再睇下其他房間啦。咁呢個房間咧就係一個按腳嘅房間，咁啊呢個就係4人房間，嗱呢個咧就2人房間嚟嘅。咁另外睇下啲獨立嘅單人房間先啦，呢個咧就係榻榻米嘅單人房間啦，咁啊空間感都唔錯嘅，房間嚟講咧都算大噶啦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依家等技師入嚟咧做呢個服務先。你好，我係5個3，很高興咩師傅？嗱，睇落去咧，師傅仔咧有少少怕醜啊，幾可愛嘅，皮膚都幾白嘅，力度咧按落去咧都幾比較有力嘅。另外咧，佢都幾好傾嘅，同埋最好笑咧，佢係叫自己做5個3啊，唔通佢好中意玩骰盅嘅？你係5個3啊？係啊，你係冇中意玩骰仔啊5個3好聽啊，好聽咩？5個 OK 啊。哦，點解你識廣東話嘅？你係廣東人嚟嘅？你鄉下係潮汕？唔係啊，河源。河源？客家哦。咁你幾多歲啊？都係00後啦，係咪啊？係蛋後咩00後？吓？他們都不會說我們是00後，說我們係蛋後。蛋後？係啊，他們會問我們蛋幾啊？一個蛋還是2個蛋啊？咁你係幾多個蛋呢2個蛋。我見你講廣東話咁好咧，咁你有冇去過香港啊？去過1次。去過邊度啊？尖沙咀啊，還有太平山底。有冇去過迪士尼啊？冇啊，下次有計劃去。海洋公園咧？沒有。那我帶你去啦。好啊，真的咩？你驚唔驚玩過山車先？唔驚。驚啊！但是如果有你在，應該就不怕了。我比你更害怕。這樣子。你會喝酒嗎？哦，一點點咯。哦，那我可以把你灌醉咯。嗱，呢個5個3嘅師傅仔咧都幾吹得下噶，最好係能夠用廣東話同你溝通就無障礙啦。咁大家如果想揾佢 mark 佢嘅話咧，咁啊記得啦，要提前預約下啦。咁我哋咧做完服務啊，梗係要補充下蛋白質先啦。嗱，出翻去大廳位置咧，佢哋每晚嘅11點鐘咧都會有個夜宵時段噶，有啲炸饅頭啊、炒麵啊等等啦，仲有紅豆沙同埋啲粥水。咁另外咧，如果你呢啲冇乜興趣食嘅話咧，仲可以叫佢整個餐蛋麵噶。咁啊隻蛋咧咁啊煎起上嚟有少少窿邊啦。嗱，另外咧火腿上面就唔知係火腿係餐肉啦。咁啊，但係佢呢個就冇煎過嘅，係啦，不過細塊啊，唔係話好多啊，可能好貴啊呢塊嘢。咁啊食個麵啦，咁啊麵咧個質地都唔錯嘅，係啊，咁啊好啦，食飽飯之後咧就瞓翻個覺啊，第2日就走啦。咁下次仲有其他水會咧就介紹俾大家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